呢個業主又一次揾到我哋，佢嘅心情咧真係好似今日咁嘅天氣咁，黑麻麻一片。麻麻一片啊，點講咧？啊真係前排位10號樓，呢個價位拎包入住，唔敢想像，真係唔敢想像。又話地震價啊，此房一出啊，秒殺一切。嗱，今次呢一套咧，真係有一句説話認證咗，沒有最低係只有。更低，同大家 say 聲 hello 先啦。係。各位 fans、觀眾朋友仔，大家好，我係 Tommy。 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阿芬啊。你條頸做乜嘢啊？咁樣嘅？硬係好似冇啊，咁樣你擰呢邊睇下，瞓落頸啊嚇！唔得。唉，真係嗱，今日咧就帶各位嚟到我哋十里銀灘5期維港灣嗱，睇一套真係此房一出，吊打所有。直接講價錢就得，三房兩衛101，前排睇海景，一口價幾錢？50萬，拎包入住。嗱，攝影師都擘大隻眼，都唔敢想像。確實唔敢想象呢個價錢。唔係話呢度整嗰度補啊，唔使㗎，真係可以拎包入住㗎。嗱，景觀唔差。其實呢個單位咧，各位 fans 如果有留意前排中間位咧，呢個單位影咗2-3次。係啦，冇錯啦，啊，哇！即係好似一瀉千里咁喎，同呢套單位業主嘅心情，嗰條西瀑布啊，聽唔聽到啊？啊，你唔好話喎，仲有瀑布睇喎，得個景觀啊，物以稀為貴啊，物以稀為貴啊，唔錯。OK， 咁出面狂風暴雨啦，小區啊呢啲都係冇積水啊，冇水浸嘅嚇，大家可以放心。睇睇入邊啊，講翻入邊嗱，簡簡單單，一日三餐啊，呢個第3次過嚟啦。嚇，冷氣呢啲所有嘢全部留低 ，OK 冇問題嘅嚇。就日式嘅呢隻簡約式嘅橡木風啦嚇，沙發呢啲佢都係保護得好，但係咧佢個罩可以拆低都要洗一洗嘅，因為畢竟咁慳啊！一段時間我就覺得可能直接換咗佢，不過佢呢4個親呢個喂餐台呢啲凳你睇，你呢排全部都發毛。你呢排中六合彩啊？咩都換嘅大佬唔係，確實係我覺得好差。嚇，香港仲有嗰個嗰啲燈都要換啊！香港嗰個六合彩係咪你中㗎？偷偷地啊嚇，唔同我哋講啊！你驚我同你借錢啊？德哥，你睇下佢呢條線，到時可能都要重新做喎。係啊，可以鋪一鋪佢嘅拉條線嚇，用嗰啲明線就唔使咁樣吊喺度啦。啊 ，OK，牆面係要執㗎啊！你睇下呢啲手印，係啦，可包括能個餐台後面嗰啲位都係。因為當時有小朋友啊嘛，你知道啲小朋友啲手污糟，直接啪咁啊，就咁一扶埋啲埲牆。鏡頭入邊如果唔講，大家都係睇唔出嚟㗎。嗱，呢啱先阿凡達都講咗嗱，呢餐椅啊，嗱呢污跡嚇，張餐台係 OK 嘅。咁你呢一個位咧，其實都可以做多個餐邊櫃嘅嚇。咁佢呢個單位咧係單邊位嚟嘅嚇，獨門獨戶，所以你呢個鞋櫃咧空間就可以用。冇錯啦，你呢個鞋櫃咧，其實咧就可以放翻喺呢一度，因為呢條界為主，呢一邊係你哋噶嘛。OK，咁再講翻佢一個廚房先，交俾阿凡達。即係呢個單位就好彩，佢而家價錢確實係好平啊，低於市場價非常多。所以你哋話自己就買啲家電家私翻嚟，加上係你仲有啲着數，好似佢呢啲雪櫃啊，呢啲都係我覺得都用唔到，要換下太細部。係，咁有呢個熱水器係 OK 嘅嚇，16升兩衛一廚係足夠用嚇。你睇下，咦好簡單啊！呢啲仲有格仔，仲有格仔，等下執乾淨佢嚇，入邊係 OK 冇問題嚇。咁壘球板、天花、吊頂嗰啲窿位都係冇滲水漏水嘅嗱，簡單啲啦呢個單位。簡單啲嚇，其實今日咧就最緊要講佢價錢嘅啫。就係大家記得101三房兩衛，前排海景呢啲50萬啊，就全部遊過佢。OK，咁再行過嚟睇下佢呢一個呢個係沖涼房啊，呢個客廁，乾濕分離區。水壓花灑呢都係 OK 冇問題嘅。點去測試咧？同時一齊開水。嗱，睇唔睇到？壘球板、天花、吊頂啊，磚啊、磨砂地磚，所有嘢都係 OK 嘅。只不過啲牆面要側佢嚇。當時應該佢真係攞嚟出租過俾人，我覺得係。啊，如果唔係呢個中房雖然係望海景，出面個 view 我覺得 OK，入邊個家私真係麻麻地。佢呢度大啦海景啊，佢雖然咧係望樓，但係佢樓間佢係夠闊嘅。係呢一條罅咧就舒服好多望出嚟。咁呢張床咧，我建議換咗佢，包括埋呢兩個床頭櫃，用嘅就係嗰啲蔗渣木屎板。係啊，
冷氣係 OK 留翻低嘅嚇，呢度補佢。然之後呢一個凹位咧，嗱其他房間你可以買成品櫃，唯獨呢一個位置我係建議做翻個訂製嘅，知唔知？凹位嚇。啊點解咧？你知唔知？你問我㗎大佬話點解咧？啊你咪凹位啦嚇，就係凹位啊，冇其他啦。點解要做訂製櫃啊？咪嗰啲罅就可以啱啱好啦。係啦，你買個成品櫃咧就會嗰啲罅會係啊裁灰勒臼啊嗰啲嚇，講就咁複雜，一個簡單個房。再行過嚟睇下嗱，呢一個陽光房咧，所有嘅陽光房都有一個缺點就係一係就望人哋嘅騎樓，一係就望人哋嘅嗰個陽光房嘅，呢間房間都唔例外。但係佢窗簾布拉到呢一個位係啱啱好啊。咁再睇埋園林小區啊，綠植景觀都係 OK 唔錯嘅。然之後唯獨牆面呢啲要補佢嚇，呢張床，唉，其實睇咯，如果你話冇咩需求嘅，用係可以用嘅啊，只不過質量就差咗少少。床墊啊嗰啲都係好新嘅，包括埋呢一套嘢全部清走晒佢，冷氣都係配好俾大家嚇，牆面油一油佢，使翻1000幾百，然之後再行過嚟。係啊，你睇呢個位就知點解要做訂製啦，一個道理嚇。係啦，嗱，俾大家睇下，呢個就成品，上面有床灰，兩邊有床灰。後期你要清潔好麻煩，冇錯，而且嗰啲位又細咗。呢個櫃質量好啊 ，OK。咁再行過嚟睇下佢呢個套廁先。啊，呢盞燈應該係壞咗，呢盞燈啊。呢盞燈壞咗，唔理佢都去整一整佢。嗱，好新，反而佢呢個套廁就好企理，好新淨，水壓都係 OK 冇問題嘅。包括埋佢啲去水、裏頭板、天花吊頂啊，然之後咧磨砂地磚。我建議就整翻個浴室櫃鏡咯。嗱，重點就係睇呢個 view 呢個景嘅啫，將呢個護欄拆埋去，顯得個視野會闊好多啊！即係嗰種海景嘅衝擊視覺感官啊，係好好多嘅啊！唔好睇少一個護欄，你拆咗佢成塊大玻璃，個景觀係完全唔同。冷氣都係配好，呢度仲有一個成品櫃，但係啲料咧真係麻麻地嘅。不過咧仲係可以用嘅，睇你哋嘅一個對一個佢嘅質素係要求高唔高啦，包括埋。嗱，呢張床同中間嗰個房間都係一樣嘅，包括埋床頭櫃，牆面就肯定要側過佢，睇唔睇到好污糟嚇。但係好在唔係滲水漏水啫，呢啲只係翻新就 OK 啦。大佬你50萬我哋仲想要乜嘢啊？啱唔啱？咁又係呢套單位當時買翻嚟120幾啊，而家直接蝕幾多？70嚇。物超所值嚇。你做乜嘢啫？好似硬係冇啊！唉，真係 OK 好啦，過啦嚇。咁我哋接落嚟同大家講下你哋最關心嗰個環節就係佢嘅 money。嗱，而家業主紅本房產證係在手嘅，房產證面積咧係101平，再買嘅價錢咧一口價50萬。至於費用方面，你只需要交個契稅啦，仲有中介服務費就 OK 啦，冇其他嘅勒雜隱藏收費嘅。嗱，優點咧就唔使講啊，海景前排視野開揚，樓間距又夠闊。缺點就肯定有，你哋總結下得個。缺點都講到好詳細啦，哦，就嗰啲牆面肯定要重新執，家私老實講入邊大部分都要換。OK，咁呢就過啦嚇。係嗱，想了解呢一套單位嘅詳細費用、詳細情況，你企呢邊咧，大佬啊，有咩唔同啊？記得 WhatsApp 或者 WeChat 我哋。同時我哋公司原來係落雨，每個關口咪有免費嘅專車來回接送各位嚟呢邊睇樓嘅，仲包埋餐。訂閱我哋頻道，每日不斷期咁更新咁多嘅靚盤爽盤俾大家，就算呢個單位唔啱你哋嘅心水口味都好，可以 WhatsApp 或者 WeChat 私聊我哋1對1服務，講你哋嘅需求俾我哋聽，我哋立即馬上匹配到你所需要嘅單位。最緊要就係幫你哋啦，喺十里銀灘賣樓，小行好袋要揾路，小使好袋要揾錢，一次成交，終身服務大家嘅。OK，呢期我哋講到呢度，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